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健仔。咁今日見到呢間鋪頭呢，原來佢係蒸腸粉嘅，咁就入嚟試下睇啦。今日就比較冷清一啲，我身在金馬倫啦，咁就嗌咗佢哋香辣臭豆蝦味腸粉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？好啦，我就真係好期待嘅。有驚喜喎！原來佢哋真係夾㗎喎，再配埋呢個香辣蝦味三巴醬，哇！唔得，記住，一定要配個香辣啊、香味啊、蝦味啊，配埋個臭豆，哇！真係正啊！嗌多2粒生熟蛋，嗌多一些燒麵包，哇！佢嘅麵包就真係燒到好薄好脆啦，牛油就好凍喎，真係冰火兩重天啊！哇！再點埋呢個生熟蛋，哇！一流啊！今日嘅早餐又係一個好飽嘅、好滿足嘅。拜拜。